就同大家咧係討論一個即係好有趣嘅話題咧，就係從瓊瑤啊同大 S 嘅佢嘅不幸啊去反省咧生死嘅苦惱。咁啊瓊瑤咧，唔知邊個睇過瓊瑤啦嚇？都好多個睇過嘛。本來我諗係老嘢先睇嘅，我哋後生嗰陣時就係瓊瑤最流行嗰陣時。我中一就係睇過瓊瑤嘅，嗰陣時個叫郭良慧，一個瓊瑤寫嗰啲愛情小説。咁咧，瓊瑤嗰啲係唔真實嘅愛情嚟㗎，即係佢哋描寫好多感性嘅男女愛情。佢好希望嗰個即係好有愛情、好快樂嘅生活，但係實質佢嘅遭遇好奇怪，因為咧佢好希望一個好了解佢嘅男人。可惜個男人已經結咗婚，嗰個咧就係平鑫濤咧，就係《皇冠》雜誌嗰個編輯，好欣賞佢嘅文。咁咧，瓊瑤搭火車去台北咧，咁呢個平鑫濤去接佢嗰時未見過佢嘅，但係喺好多人中佢認識呢個女仔嘅氣質就係瓊瑤啦，又俾佢揀中啊！咁瓊瑤梗係高興啦，咁突然又結咗婚喎，但係收尾咧都離咗婚咧，同佢再結婚。咁呢啲就係好複雜嘅愛情關係啦。咁但係後來呢個最欣賞佢嗰個男人就死啊，病死。你睇幅相啊，俾大家睇幅相，就係佢死嗰陣時個老人家係即係插住喉冇晒感覺咧，其實係已經變咗好醜樣嚇。咁所以瓊瑤後來都決定自殺。咁自殺都係令人大家都好震撼啦。瓊瑤咁多錢、咁有名、咁有名、咁有利，點會自殺咧？咁原來佢唔相信有死後世界嘅，佢係一個無神論者。咁如果無神論者，你面對嘅就係，如果死後係冇一個更美麗嘅世界嘅話，你只要睇住自己嘅衰老，自己個生命係一路衰退，就係正如佢見到佢所愛嘅呢個平先生一樣啊。咁但係咧，佢描寫自己自殺時，用好浪漫嘅語句，佢話好偏言，偏言而去啊。偏言即係話喺莊子嘅寫嘅蝴蝶夢裏面咧，就係佢發夢自己做蝴蝶啊，蝴蝶就翩翩然咁飛舞啊，好美麗嚇咁。但係醒翻原來，咦，我係人咋？咁做人做蝴蝶過癮啊，飛嚟飛去嚇，醒翻我係人，唔係，其實蝴蝶發夢我做人啫咁其實我就係蝴蝶嘅咁，即係莊子個古仔係咁。你偏言個字咧，我好早嘅睇莊子就係呢個字係莊子嘅咁。呢個瓊瑤佢話咩？偏言代表係自主、自在、自由嘅飛翔即係所謂逍遙遊啊。莊子講逍遙咁飛喎，幾自在啊咁，好文學啊咁。但係佢帶住傷感，帶住無奈啊，因為佢所愛嘅人係死嗰陣時即係好變得好醜樣，變得好辛苦咁而縱使佢唔死咧，到瓊瑤自殺嗰時都97歲啦，都會點都變到好難睇㗎啦即係我諗下，如果我90幾咁都會好難睇啊！我以前諗我70幾都好難睇㗎，而家係好彩話神蹟又唔算好難睇啦。咁或者到90幾都冇法㗎，人生係始終係咁㗎啦。呢個就係生命咁而即係佢叫人生係咁，即係人老咗就係一個好痛苦嘅過程，好衰弱係會退化，會生病，會出入醫院，又要醫治又唔知幾時係醫唔到或長或短咁，或者又經過好多折磨或者要揾啲管插住瞓喺度唔喐得。咁佢話見過呢啲慘狀咧，我唔要嗰種死亡。佢話我是火花，我要盡力燃燒過啦咁即係哇幾浪漫！我是火花我盡力燃燒。我已經寫咗好多書啦，好多人識得我夠㗎啦。火焰將熄之前，我選擇呢種方式就係自殺，煤氣自殺就係翩然歸去咁。翩然即係好似好開心飛走。但係佢主要講咗句話係講咗個生命嘅真相。個時間已到，生命不會更好。老咗嘅時候，越嚟要醜樣嘅時候咁佢生命咧唔會變得更好。其實瓊瑤本身都唔算好靚㗎啦咁佢都即係又唔係醜樣，但係睇自己會醜樣。講實話，我舊時咧睇瓊瑤小説咧，我幻想佢係林青霞咁樣㗎嘛因為佢第一出戲即係窗外就係林青霞做，我覺得瓊瑤梗係嗰啲樣，即係見到真人嘅其實好失望㗎咁但係瓊瑤都唔算靚，不過佢又唔算醜樣咁但係始終會醜樣來，人就係會衰老。
咁生命係咁噶啦，好無奈噶。無神論咧有一個難題就係點樣面對自己越嚟難題，死後又冇盼望嘅，冇個更美麗嘅世界嘅。咁啊，呢個就係人生嘅一個好無奈嘅事實。咁啊，呢個我諗起咧就係自殺嘅問題咧。一個著名嘅法國思想家叫卡繆 （Camus）。咁咧，佢成日討論人生係好荒謬嘅，所以佢講嗰個問題，佢話嗰本書開始就咁講嘅。真正嚴肅嘅哲學議題只有一個，就係自殺，判斷生命值唔值得活落去咁。嗰本書叫薛西弗斯嘅神話 The Myth of Sisyphus 啊。咁咧呢個神話係咩咧？希臘咧荷馬史詩講到一個嗰啲即係英雄啊，即係半神半人英雄，好犀利。佢連死神都捉住嘅，有幾勁咧？個死人行過，個個唔驚死神咁啲，佢好英雄，指住佢隻捉住佢，箍咗佢，箍埋鎖住咗佢。咁啊搞到突然間世界冇晒死亡嘅，天下大亂啦，因為個死神俾佢捉咗。咁但係觸犯咗眾神啦，所以嗰啲嘅 Zeus 啊，即係宙斯神啊，嗰啲喺天佢又唔係即係喺山上，奧林匹克山上咁就即係懲罰佢，罰佢喺地獄嗰度推嚿石頭上山所以你睇呢幅圖啊，佢推嚿石頭上山啊，哇咁啊，人生咧就要不斷推石頭上山。就係靈動靈頂硬上啊！邊個叫你窮啊？一路推到又碌翻嚟，又諗啊，嚟再嚟，頂硬上啊！又推又碌翻落嚟，人生就永無止境嘅循環嘅，做啲冇意思嘅事。咁卡繆呢度想講乜咧？其實就係講當時20世紀啦，我哋而家21世紀，但係由20世紀以嚟人嘅生活就係咁樣嘅。每日起身刷牙、啷口洗面，跟住就要翻工。翻工就係一係逼地鐵，一係逼巴士，一係揸架車逼塞車，點都係逼噶啦咁啊！以前冇冷氣巴士，而家巴士有冷氣，有時候凍咗頭，唔知點解冇冷氣熱到飛起即係係。但就好辛苦，逼到去，翻到去做嗰陣時就諗幾時食晏晝啊？幾時食晏晝食乜好咧？咁，終於晏晝咁又好多人出去食有錢去貴地方，冇錢就真係又排大隊咁樣，跟住食，以為休息，其實都係好攰。下晝繼續做，快啲放工啦！放工都唔走得住嘅，香港通常都要6點7點先走得。香港係咁又逼我翻去，一翻屋企咧，即刻攤落梳化，隻手就摸下嗰個遙控器個電視遙控器，咁佢一撳開咗，撳佢唔好睇，撳唔好睇，撳唔好睇，撳，而家有呢台幾十個噶嘛，幾百個都有啦撳完一次循環喎，可以係都係唔係幾好睇嘅咁我記得我喺美國留學嗰陣時就睇到，又係嗰陣時美國已經好流行呢啲即係遙控器睇電視。一個傻佬翻到屋企咧，就呢個嘢撳起梳個撳，跟住老婆點解電視冇晒反應啊？咁老婆話個電視壞咗，拎咗去整啊！你都冇電視喺度，你同佢猛撳即係慣咗翻去就撳啦。所以咧呢出即係呢出戲就表達咧，我哋今日世界好忙到尾，咁其實都好似冇乜意義。咁跟住撳完之後睇完戲啦，夜晚又瞓完，第二朝又刷牙啷口洗面，又逼車。人生就係周而復始嘅，好似做啲冇特別意義嘅嘢嘅。咁所以咧，卡繆問呢個問題啊：如果人生冇乜意義，點解你唔自殺咧？咁佢最重要就係一個問題，人點活落去啫？咁大家又辛苦，生出嚟好艱難，又會痛苦，又會煩惱，然後之後又會死。咁佢突然間你問為乜啊？我咁忙為乜啫？咁人生係咪好荒謬咧？咁所以佢提出就係荒謬呢個主題。無端端出世，又不可逃避地死。現世有好多嘅苦惱、煩惱、苦楚，有好多衝突，無端端又有人害你嘅，冇人害仲慘，即係自己冇乜用到你叻啲就緊有人害你嘅，你唔害人都俾人害你喎。呢個世界係嗰啲人係睇唔過眼，你叻就死緊嘅嚇，咁唔叻又死喎。哎呀，點解冇人害我咁？
咁你睇下嗱，呢個就係卡繆幅相啦，擔住口煙嘅人生都唔係好快樂，冇乜喜樂，睇個樣毫無喜樂嘅。咁就係因為成日諗啲咁嘢都冇喜樂嘅，一日諗我可唔可自殺？人生又好似冇乜意義，冇意義。咁點樣冇意義得有意義咧？咁我睇本書之後好失望，我哋佢梗係揾到啲意義。由佢最後就係講到，其實我可以想像呢個薛西弗斯好快樂嘅咁嚇。佢一路推石頭，我推得好快樂啊！頂硬上，嘿開心，嘿呀感謝神啊！佢冇呢句可惜，感謝我有心，感謝舊石咁重啊！嘿聽啊，係咪好開心推？佢可以啊！呢個叫反抗絕望啊！人生係佢對呢個絕望嘅人生，冇希望嘅人生，我反抗佢，我點都話有希望，點啊？俾唔俾啊？咁反抗荒謬啊！努力生存就係人生嘅意義啦咁。嗰陣時睇完呢啲嘢真係想自殺㗎。其實我係大概中學3年級嗰陣時就係好流行叫存在主義，就係卡繆屬於嗰個年代，就有一個叫沙特又係講道理咧，就係唉想死咁啊！睇完之後，咁咧就係嗰陣時係好興講呢啲20世紀嘅生活好冇意義，又戰爭又痛苦，為乜咧咁？咁佢話嚇卡繆最後答案好低喎，人生就係有責任啦。個責任就係咧即係睇我幅圖啊，個人孭住個地球向前行啦，就係 responsibility。咁啊，人生咧就係不斷自我創造，充滿喜樂地繼續面對荒謬同冇意義。咁係咪出路咧？呢啲哲學家嚇。咁我嗰陣時咧好彩，我就猛睇書。我呢個人咧成日猛睇書。中一就睇瓊瑤啊，幾度夕陽紅啊，煙雨濛濛睇，嘿，到睇完第二本啊，膚淺嚇。冇人生答案，邊有咁靚女仔啊？我都係好希望女仔似林青霞啊嚇。咁嗰陣時未見嘅林青霞，收尾做戲林青霞做啊嘛。咁林青霞似足嗰種女主角啊。咁結果都等咗好多年等到8年9年到大學先遇到真係林青霞咁靚嘅女仔，嗰個就係我老婆啊。而家仲靚過林青霞，鬥老啊。咁當時都幻想浪漫嘅愛情嘅。但係到中二到要走出呢個夢幻花園嗰陣時咧，我又走去睇咧雷馬克嗰本名著《西線無戰事》，就係 All Quiet on the Western Front 呢本名著，講第一次世界大戰嘅殘酷嘅。哇！睇完瓊瑤啲浪漫啊，煙雨濛濛中佢成日都喺嗰啲濕滑嘅地上嗰個好靚仔嘅男人行過咧，眼眉粗粗嘅下巴係兜起嚟即係似邊個咧？嗰陣時咧，我細嗰陣時最靚仔明星咧，叫謝霆鋒嘅老豆就叫謝，嗰啲咁樣咁即係跟住個女仔好有氣質啊，好純良啊，好清純。哇！睇西線無戰事，連女主角都冇嘅，就係一喺德國第一次大戰，一班嘅學生就成班好熱烈去參戰啊，為咗正義咁去打第一次大戰。成本書就講一個同學死到最後得翻佢自己，又終於戰爭結束啦，仲爭幾個鐘頭結束前，砰佢又死埋咁。本書就咁完。咁你先睇完，哇！人類有戰爭嘅噃，即係嗰陣時我會覺得哇！人類咁殘酷，現實嘅世界，瓊瑤膚淺個頭喎，講到啲愛情咁浪漫。咁西線無戰事咧，佢譬如描寫當法軍喺對面衝過嚟嗰陣時咁佢哋啲機關槍掃嘅，嗰啲法軍個個碌低，又衝到鐵絲網嗰度，啲法軍隻手揸住鐵絲咪跳過嚟嗰陣時，第一個手榴彈就砰爆完之後咧，兩隻手仲掛住啲鐵絲網，個人唔見咗，即係佢有咁嘅鏡頭咧，驚唔驚嗰陣時咁但係我嗰陣時個心好殘酷㗎，都係因為呢個世界咁邪惡㗎啦因為我爸爸有精神病啊，就人生好多痛苦啊！哇，人類就係咁可怕㗎啦咁當時我開始明白到現實世界係殘酷嘅。我爸爸有精神病，屋企就成日翻到去成日鬧人，又成日咧係即係鬧阿媽，又唔做工啊，等阿媽嚟翻工養大嘅。我咁好彩，我父母係識英文㗎，嗰陣時佢係嗌交用英文㗎咁佢即係讀好多書啊。我媽識英文，佢咪可以咩咯？佢咪可以入到香港政府做嘢咁先養大我哋
其實我覺得屋企成日嗌交係都係一個好殘酷嘅世界。現實有戰爭嗰時打緊越戰啊，咁其實咧就係世事好殘酷嘅。咁瓊瑤膚淺啲，咁但係國家民族嘅問題咧，當時咧我又見到本書叫滅亡喎。嗰陣時好個心係殘酷嘅，滅亡啊！啱喺本書睇下先，就係巴金著名嘅書叫滅亡啊。開頭講個阿婆俾人車死咗嗰個描述，哇！你睇，殘忍好啊！我買嚟睇，原裡面就講到中國喺艱難嘅日子，當時就係軍閥內戰時期，一啲有理想嘅知識分子，嗰啲青年人係點樣希望改變現實，又改變唔到，係一個係反抗罪惡，充滿理想又有好悲慘嘅命運。哇！佢睇到好震撼，我哋國家民族係遭遇苦難嘅。係我嗰陣時，我開始好明白啦嚇，即係我哋以前睇好多歷史書都係講中國嗰啲歷史咁好岳飛文天祥史可法鄭成功嗰陣時，哇好多英雄人物抗拒外敵。我呢個歷史到而家呢個年代係多，我哋係延續住就係民國時代滿清滅亡滿清被外國欺凌，跟住滅亡外國嘅侵略咧，讓我哋又有好多嘅戰爭就有嗰啲嘅軍閥內戰嘅時期，一個理想嘅年青人點奮鬥咧？命運都係好悲慘，最後佢哋係死埋。跟住第二本書叫《新生》咁講嗰個主角死之後，仲有第二個主角繼續嘅故事咁。我揭開第一頁，佢話依舊是黑暗與恐怖。睇下呢本書黑暗與恐怖。嗰陣時咧，即係我覺得人生係好多苦難，但係文學咧幫助我思考呢個問題有都咁，但不過好彩咧，嗰陣時我哋睇下老莊嘅哲學咧，就比較清新啲嚇。咁然後到呢個中三咧，就有個英文老師讀莎士比亞嘅，佢話：啲中國文化唔得嘅，捉西方好嘢睇尼采睇存在主義就係卡繆嗰啲書嗰陣時可以睇咁睇嗰啲咁。但係咧，我西方哲學咧睇尼采尼采係上帝死咗咁更加人生更加灰暗啦，依舊是黑暗與恐怖真係咁但係咧就好彩我睇到本西洋哲學書裏面就講到柏拉圖柏拉圖呢個名唔知我小學嗰時讀過喺常識讀過希臘有個柏拉圖，亞里士多德，中國有個老子，我都記得過。柏拉圖講乜嘅咧？咁買本書睇下先嘅西洋哲學書柏拉圖好嘢佢問一個問題：點解會有數學嘅存在數學係一個真理系統嘅。我最怕讀數學嘅，我係文學型嘅人嚟嘅，我中意畫畫中意詩嗰啲咁人嚟嘅幻想自己專做嗰啲唔會揾食嗰啲揾唔到錢嗰啲工作所以我父母嚇死哇！想做畫家，想做詩人甚仲死，做哲學家都係揾唔到食咁咧。但係數學邊個發明啲數學嘅咧？柏拉圖問呢個問題：幾何學咧係唔會變嘅，佢係一個真理系統幾何學係個原理唔會變噶嘛。咁幾何學嘅原理不變，柏拉圖跟住講：點解世界有啲不變嘅原理啊？宇宙點解有數學嘅啫？我都問你邊個發明啲？等我讀到死下啫記嗰啲幾何嗰啲公理咁又佢係真係喺度嘅噃，但係又唔係被發明唔係人發明嗰啲原則係被發現嘅喎。即係人係發現咗有啲真理系統喺呢個宇宙當中，所以宇宙唔係亂嚟嘅，唔係生生死死打仗一係就殘酷唔係上帝死咗，而係有不變嘅真理存在。不變真係存在，顯示最後係有最高嘅理想嘅存在，一個不變嘅世界，理想嘅世界。哇！柏拉圖救翻我，我想去嗰個理想嘅世界。後來再睇奧古斯丁佢就話呢啲永恆真理顯明有上帝嘅存在。咁當時讀過都係讀基督教學校嘅，咦？上帝有可能真係喎，因為數學嘅不變性顯明有個不變嘅真理，不變嘅真理即係顯明有上帝嘅存在啦。咁當時仲讀咗個叫哥德嘅浮士德浮士德講咩咧？就係講魔鬼同呢個好聰明嘅哥德即係個浮士德嚟到去賭博。浮士德話：我永遠向前，我永遠奮鬥嘅。魔鬼話：我要你停落嚟。咁好打賭我一停落嚟我就輸個靈魂俾你咁。
魔鬼好一變翻個靚仔先，因為你一隻嘢咁樣，梗唔會停落嚟啦，唔會有咩嘢嘅即係執着啦。一靚仔你就執着啦，咁好多女仔中意咪執着啦嘛。咁等佢停落嚟咧，你就輸個靈魂俾我啦。咁啊結果咧，佢真係一生奮鬥，魔鬼捉唔到佢有咩停落嚟嘅嘢。藉住佢死之前，佢幫助嗰個地方發展啊，種種嘅嗰個土地嘅發展成功，佢用愛去幫助。到死嗰陣時，呢一刻好好啊，希望佢停落嚟，永永遠遠。跟住死咗，魔鬼哈哈，你死啦！呢次你話停落嚟，我咪攞你靈魂咯。咁咪我就想像喺嗰啲舞台嗰度啊，即係浮士德一死嗰陣時咧，跟住佢啲魔鬼，佢啲 demon 就喺旁邊就咁咧。但係咧，佢捉住浮士德靈魂想帶佢去地獄咧，點知天上有光射嚟，有啲天使落嚟就救翻佢走啊！嗰個浮士德本書個首詩寫到最後就係天使救翻佢。上帝話：當佢用愛去追尋愛停落嚟係啱嘅咁。我點解我中意睇呢本書？因為佢講魔鬼。我覺得呢個世界好多魔鬼嘅，但係若浮士德可以自強不息，由柏拉圖話原來有一個美麗嘅世界存在啊！咁嗰陣時呢啲書就幫助我去諗好多嘅嘢。咁當然咧都希望有個靚女仔做我老婆嘅咁。咁咧又轉話題啊！咁大 S 去世嗰陣時咧，喺華人世界發生一種集體性嘅悲傷，因為大 S 係好吸引人嘅女仔嚟嘅。咁我其實唔會睇戲嘅，邊有時間得閒睇戲？但我又好中意睇戲喎。我夠搭飛機溫哥華飛去香港㗎嘛，4出戲，翻去又4出戲，我飛2次睇8出戲咁我就可以知晒啲人睇過啲乜啦。咁啲名片我靠飛機睇嘅，免費有得睇啊。咁咧就有次睇呢次嗰個女仔特別靚嘅喎。咁我查叫咩叫大 S 咁。收尾翻去話俾老婆聽，有個女仔幾似你，有明星嘅你叫大 S 咩大 S 我你唔識啊，老婆唔睇戲咁喺網度撳啫。哇，大 S 好靚，我睇幅相啊。我同老婆對比啊，你估邊個係大 S 啊？左邊定右邊左邊係大 S 右邊係我老婆都唔差好遠啫，係嘛？咁唔同喎，一幅相，一幅係打扮咗嘅明星，有專業人影，另一幅係冇打扮嘅清純少女。嗰陣時啱啱嫁俾我個老婆，係我用蘇聯相機影，佢係冇錢買部平嘅就係蘇聯相機咁咧即係其實都唔差好遠啫好彩我娶老婆都好啊咁咧即係個太太好清純嘅，哇！真係又似足瓊瑤嗰啲小説嗰啲係有氣質嘅女仔喎咁。但係兩個唔同係咩？一個有成功有名利一個冇嫁咗我都唔使方發達佢都知㗎。佢嫁咗我發夢咧，我捉咗佢尼泊爾傳福音仲喺啲廟嗰度喺度同人跳舞佢發啲咁夢即係我呢個人怪怪地，好彩佢怪嘅照嫁咁神安排啦。其實我哋拍拖好奇特嘅，即係當大家確定係要拍拖咧，我哋就每個禮拜都祈禱讀經嘅。祈禱讀經我有個屬靈嘅關係，以至到結婚之後我有屬靈嘅關係咧，唔會嗌交嘅。我結咗婚40幾年係好少嗌交嘅，2-3次我而家記得嘅得2-3次嗌交。咁就係因為屬靈啊嘛。咁而且我哋好特別喎，我哋到結婚人哋問，即係有次有個牧師講道，佢話：你仲記唔記得即係求婚嗰時點啊？個個好多人都記得舉手，我都記得。但係我又冇買花，又冇喺海灘，又冇點蠟燭，又冇跪低。咁而係咧，我哋即係一路每個禮拜祈禱到最後嗰次祈禱話：喂，我哋好唔好結婚啊？祈禱啊，睇下點啊！好熟靈喎，祈完之後點係啊，我都係咁兩個就擁抱，呢個係另類嘅浪漫咁我哋係屬靈建立愛情。咁但係如果我哋入咗屬世嘅世界，例如譬如做一個明星，咁大 S 都係比較純良嘅人嚟嘅，但係咧即係佢都經過好多痛苦。第一，佢家庭咧
好痛苦嘅。佢爸爸係一個好專橫放縱嘅人，所以佢一生唔係好快樂。呢個佢嘅其中一個唔快樂嘅創傷。第二個咧，佢婚姻唔圓滿，因為佢嫁咗個都好有錢嘅人，但係佢成日唔喺一齊，一個喺大陸，一個喺台灣，所以咧都好快，收尾佢又分開咗。分開之後又爭好多嘢，咁令你好困擾。第三咧就係有名利之後咧，人係會冇乜自由，因為你要不斷滿足佢觀眾嘅要求啊。咁名利係乜嘢咧？咁當你有名嗰陣時嚇。其實我到30零歲咧，嗰陣時我都有啲名，嗰陣時寫好多書又出好多錄音帶咧，都好多人識呢個名，佢家人認得嘅喎。又你家人認得係一個好快樂嘅經驗，又唔係啦，其實好煩嘅，好多人認得你啊。咁而有嗰陣時即係認得我啲都係美少女嚟喎。嗰陣時30零咁，都係20零歲啲人睇我嘅。咁嗰美少女埋嚟啊！男仔，呢個梁顯成，即有本書係我寫，我呢個書包咧就叫我簽名喎。你會見到咁係咪好快樂咧？好係應該好快樂啊！好彩牧師提醒我，唔好俾呢啲嘢執死你啊！當你有啲人會歡喜你嘅嘢嗰陣時，你唔好迷執喺裏面，因為我哋係奉獻俾神嘅人。所以我哋要跟從神啊，千祈唔好咧。哇！當好多人想你講多啲笑話喎，咁笑話講啊冇得講噶啦嘛，冇咁多笑話啊，咁又就要快啲想辦法整啲笑話出嚟講，即係你要滿足啲人嘅要求，你唔係為咗神。所以突然間我醒覺，我唔好俾呢啲追求，因為名利係會控制你嘅啊。咁但係如果你陷入喺名利裏面咧，好似大 S 其實陷咗喺裏面咧，佢成日都要扮到自己好靚啦，係嘛？咁據講佢係稍為黑啲嘅，所以佢好中意去美白嚇，係即係我都係睇人哋講嘅啫嚇。咁成日整到自己好白好靚咁樣咁到48歲，但係因為佢身體要 keep 到好瘦，因為靚啊嘛咁就所以結果佢就係個體弱啊，以至到係失去抵抗力咧。就一場嘅流感，竟然就失去生命。咁我睇我太太個兩，我揾啲相對比啦。20幾歲嘅太太對大 S 到30幾歲啊，大家都仲係好靚，一個有名一個冇名嚇。咁但係後來大 S 都陷喺好多嘅唔快樂裏面，所以有佢接受訪問嗰時都喊㗎嚇。咁而突然間佢去世咧，就係一種死亡來臨。佢嘅名利同美貌一朝就消散啊！你睇到生命嘅變幻無常啊！呢個就係虛空嘅虛空。咁我太太好彩又冇乜名利咧，冇名利其實當然唔會有錢，又唔會快樂，又唔會即係如果我好有錢咁，我哋可以成日搭 business class 啊，唔使搭 economy 再睇嗰個電視仔啦如果我好有錢，我成日去嗰啲大酒店啦。我如果去親都係人哋請我嘅，自己唔會去咁我老婆跟埋，即係咁啦，跟我捱世界。咁但係到第3幅相，我太太咧係70歲㗎啦。睇大啲70歲喎嚇。我哋喺廣州嘅一間教堂。有隻翼喺度俾你影相，俾你打卡嘅。咁我太太咪打卡咧，即係好似個天使咁啦。70歲都冇醜樣到喎，咁無名無利，但係生命好自在。咁即係有名利未必係一件好事，冇名利又可以好自由。咁美麗大家都好美麗嚇，咁但係有名利嘅美麗有好多捆綁，冇名利咧嘅美麗咧，就冇乜捆綁啦，因為冇乜錢就唔會驚嘅。你好多錢就驚自己冇，咁冇乜錢呢度經濟又崩潰，呢度又搞嗰啲嘅制裁又關稅，我哋都冇乜所謂嘅，我哋冇乜錢，即係每次經濟危機就最快樂就係冇錢佬啊！咁所以我太太都最快樂。咁仲有一樣太太咧，如果你老公衰佢都好唔快樂嘅好似我媽媽就唔好快樂，因為我爸爸成日同佢嗌交嘛，即係爸爸係廢人一個嘛，又唔做嘢又惡咁所以咧我要學一樣嘢就係點樣讓太太靚落去，好重要。所以日日讚美佢咧，佢就會靚噶啦。呢度老公記得學習
天天欣賞，天天讚美。啊，老婆鬧都好開心，唉，你真係好，你為咗我好先鬧我啫咁。佢好開心啊！佢開心唔會醜樣嘅。啊，你想佢醜樣好易，一人理佢又鬧佢咧，佢變隻嘢俾你睇啊！啊，所以做一個讓太太快樂嘅人咧，係一個好重要嘅老公嘅責任啊！又太太靚咧，老公都靚仔啲喎，因為你見到太太靚，咁你唔會變隻嘢咁啊，變到衰佬咁樣啊，咁唔可以咁庸俗啊，你都要啊執翻正啲陪太太啊嘛咁。人生就係咁啦嚇，咁但係咧，即係美人嘅逝亡啊，顯示人生係無常。我中三嗰陣時咧，我讀最後一本小說咯，我唔睇小說，全部睇哲學書。咁啊，最後一本小說叫《英子姑娘》，係徐速啊。咁英子姑娘咧，描寫日本侵略中國嗰陣時咧，淪陷區一班好有熱血嘅學生，好嬲日本人侵略，但係俾日本人控制住。咁上堂嗰陣時咧，就突然間有個好靚嘅女生嚟上堂，點解個女生咧原來日本人？咁你係咪好嬲佢啊？啊，所以佢哋又鬧佢，咁又暗戀佢，所以好複雜，即係啊佢哋之間咧，即係嗰個小説好複雜嘅。咁又係有善惡愛恨、誤會和解、寬恕報復，即係最後又打仗，即係佢嘅學生參加遊擊隊又死埋啊！咁啊，由嗰啲日軍即係個英子嗰個爹哋又死埋個日軍啊！即係大家咁跟住完晒之後，好耐之後喺香港嗰啲舊同學見翻啦。咁我好記得。即係佢書嘅最後嗰時大家變咗中年佬，或者變咗差唔多老啦。咁佢寫地球在轉動，世事也在變化。新的歲月埋葬了舊日的情感，仇與恨、愛與憎都需要重新估價了。佢即係數十年後，嗰啲青年都變咗中年佬啦嚇。啊，咁嗰啲美麗女生都變咗大媽啦，係咪啊？咁我睇到呢段咧，其實我15歲啊，我睇呢段嘢，但係咧我好感傷，因為人生將來會係咁樣嘅，變咗中年佬係咁噶嘛咁咧，人生世事的確係變化，所以人生有意義咩？咁我嗰個時期咧，我開始就研究佛學啊。佛學就係講世事無常啊嘛，一切都變幻嘅，所以咧我睇人生就需要解脫啊。當時我睇就係嗰個佛學大師叫木村泰賢，係日本佛學大師。佢嗰本書叫《人生的解脫與佛教思想》，我第一次睇佛教書好過癮。佛教書就係講要解脫人生嘅痛苦，你要領悟事物嘅變幻無常、因緣起滅。所以我16歲啊，即係15歲開始打坐啊。所以我有幅相都係大家睇到幅相，就係我喺度打坐啊。咁嗰陣時已經20歲㗎啦嚇。咁我旁邊個係我哥，我哥係基督徒嘅，成日想細佬信主，即係細佬走去打坐，所以佢望住我都有啲好無奈咁嗰陣時我好追求呢啲經歷，嗰陣時係有靈界經歷㗎。16歲開個天眼啊，見到靈界啊，之後咧又好似突然間領悟咧即係你會見到靈界嗰時，你要驚咧就會走火入魔，但係你一守住個心靜。咁咧，於是嗰啲嘅妖魔咁樣嘅嘢就會佛教叫天魔，就煙消雲散喺冥冥之中，突然間一刻領悟天地萬物變幻無常，因緣起滅，最後一切皆空。空唔係指冇嘢，空係指一切變化中沒有不變的東西叫做空咁。嗰陣時有領悟咁我覺得自己好高噶咯喎，咁開始驕傲啊！睇下我啲同學冇人達到咁境界啊！邊有人15歲都係打坐係我嘅啫嘛但係15歲到16歲個心好清啊，所以好快有領悟。咁後來揾師傅咯，有冇大師先？死啦！嗰陣時文化大革命，中國都冇得去峨眉山又冇得去武當山尋道。咁香港太平山就冇嘢㗎但係聽聞喺元朗嗰邊藍地有個高僧叫法海法海係喎白蛇精嗰個咪法海制服佢嘅法海高僧，有一個喺香港喎。咁我嗰陣時到大學啦，我遇着另一個同學中意佛學喎，兩個傻佬整件長衫着喎，專登彌敦道行，表示我哋呢個高人嘅，因為20歲仔扮高人咁仲拎住啲佛經咁然之後咧就去到藍地，又係着住件長衫啦。
呢個佛經去揾呢個高僧。咁咧大約喺嗰帶啱啱就真係個高僧就開門喺個庭院嗰度，啱啱開門送下一個老和尚、老法師出嚟，見到兩個年青人好有緣喎，入嚟傾下偈啊！哇，好嘢，遇到神仙啦呢次。於是咧，我哋兩個咧就有哇傾下喺個亭嗰度，旁邊有條河個老僧同佢解釋，即係我經歷到嗰種打坐去嗰種因緣起滅領悟咁佢話好難得你咁年青已經有呢啲嘅經驗，有即係有氣感，又輕安，又見到呢個宇宙嘅某啲真相啊！咁我問佢請教好多嘅嘢，一路講到深夜先至走。到走嗰陣時咧，我就留意佢呢個眉間有個紅點啊！我話眉間即係嗰個天眼位置啊嘛！我話你係咪已經開法眼睇到宇宙嘅真相？佢話唔係，啱啱撞傷咗佢啫。咁當時咧就好對呢啲嘢好追求啦。咁但係後來我又睇到所羅門王其實你睇到瓊瑤同大 S 啲即係有名利嘅人咧，就都賺得全世界。但係佢世咧就讓你發覺，終歸都係變回虛空咁。生命有冇永恆嘅意義咧？咁比釋迦牟尼早300年咧，所羅門王大帝所羅門王傳道書已經講虛空嘅凡事都係虛空，人一切嘅勞碌就係佢喺日光之下嘅勞碌有什麼益處咧？虛空個字嘅原文個 Hebrew 咧個意思就係指咧係霧氣或氣息啊。嗰陣時台灣有首歌像霧又像花即係一切像霧又像花咁人生珊瑚又生華咁嗰陣時係咁佢宇宙好似氣息霧氣混沌冇理質，如幻如化即係佛經講如幻如化。咁所以佢問有乜益處啊？有乜益處嘅意思咧？本來係商業用語，即係香港話叫有乜著數咧咁有乜着數？有好似即係我嗰陣時即係撞車咧即係各有各整啦咁。佢唔得即係我有乜著數啊？咦？得佢講句英文我唔係好識，咩叫著數？其實著數即係着數咁解，中文嚟嘅即係人生有冇著數冇，因為一切虛空啊嘛。咁有咩價值啊？其實佢問呢個問題咁耶穌都係問我呢個問題咧。人如果賺得全世界，賠上自己嘅生命有咩益處咧？人用乜嘢可以換生命咧？當瓊瑤大 S 失去生命嘅時期，佢一生嘅名利若咁樣就過去咗。咁而所羅門王就係咁講咯，一代過去，一代又嚟，地卻永遠長存。人生就係睇住一代一代噶啦。咁我細個睇爹哋媽咪好高大威猛，遲啲我大咗到佢哋老，後來死。到我仔女睇我又係高大威猛，遲啲仔女又會大。咁個女咧，我哋而家都40歲啦。咁當時都10零歲，咁又係一個美少女咁有好多男仔追佢，搞到我都好驚因為個個都睇唔順眼追佢嗰啲後來佢突然間認識上帝，好多聖靈入咗去佢，跟住揀咗個牧師，咁我先定晒咁當佢即係細佬哥睇我高大威猛，遲啲佢大咗，佢又生啲細佬哥嗰啲孫嚟見我，嗰啲孫喺外國長大，好啲同你講中文，公公你好，冇咁好同你講英文 ，Hi Grandpa 咁仲衰啲就係虛名咁咁一代代就咁過㗎啦。以我個世代冇人紀念，將來世代後來嘅人都唔會紀念。咁世代過咗，鬼識你咩？你有冇睇到匯豐銀行對面係咪有個銅像啊？有個肥佬喺個花園嗰度咧，咪有個銅像嘅？邊個嚟㗎？知唔知唔係愛丁堡我埋去睇下叫 Jackson 叫質神用平質嘅質，嗰個字好深咁其實你都唔係好知佢邊個，嗰梗係好勁先至做銅像啦。過去咗100年都冇人知係邊個啦。你而家李嘉誠咁出名200年後人讀香港史有個李嘉誠，有個郭富城，有個梁燕城，都撈亂晒啦。咁人生就係咁噶啦鬼識你咩？200年後係嘛？大 S 係冇人識200年係咪？我哋嗰年代個明星叫林黛，大家識唔識係啦，老啲嘅就會識識嗰啲唔方後生佢有個林鳳好靚嘅，又係自殺死咁
咁啊，仲老啲又係話以前有個任劍輝嘅，再早啲啲有個唔知乜，我都唔記得嗰啲人名啊。咁就係慢慢地過去，唔會再有人識得你嘅。所以世事無論名利或者乜嘢嘅錢財權力，喺時間變化中係不能永遠存在啊！呢種好哲學嘅分析啦。咁所以咧係聖經講咗，因為萬物都伏在虛空之下，因為上帝從冇裏面造出萬物啊，所以萬物本質就係虛無嘅。聖經講咗，所以人生執着呢啲嘢唔會得到永恆嘅價值。咁永恆喺邊度咧？咁柏拉圖有數學講啊嘛，老子又講喎，我17歲又再睇老子莊子，因為當時修練咧就要去觀呢個天地萬物啊，睇下樹啊，睇下花，睇下啲昆蟲啊、動物啊，咁試下同佢傾偈喎。嗰陣時係啊，咁啊試下同佢溝通。咁喺呢啲過程裏面咧，就發現當然朵花唔會同你溝通啦。你發覺朵花同佢傾偈啊，肯定係黐咗線。咁啊，佢又唔會同你傾偈，但係咧，我發現佢哋點解朵花會長大，仍然係朵花，由生尾會成為植物，會結果。呢種植物就係呢種就唔會變第二種植物，係咪？花成為花，樹成為樹，人成為人，蟲成為蟲，鳥成為鳥。世間每樣嘢都各從其類，有個道喺度啊，有個安排喺度啊。所以老子都講有物運成先天地生，天之前有個唔知乜嘢喺度啊。佢係直係遼係啊，即係佢係安靜嘅、遼闊嘅啊，獨立而不改，周行而不殆。佢唔會改變嘅，永恆嘅啊。佢推動萬物唔會疲倦又唔會錯誤嘅，呢個咁偉大嘅天地嘅母親。跟住老子講句不知其名咧，我唔知佢係邊個，叫佢做道啦，自之曰道。即係有個好偉大嘅唔知邊個安排呢一切，我叫佢做道啦。咁所以道家思想就係咁樣，佢萬物有一個偉大嘅規則喺度嘅，萬物彼此變化中有個道喺度嘅，咁啊有個道路，即係共同跟從嘅規則嘅。好啦，開始揾到真理啦。嗰陣時老莊思想，跟住再睇埋儒學思想，即係孔孟啦。當時18歲咧就睇呢個梁漱溟，我俾嗰幅相梁漱溟，哇係好有傲骨嘅一個儒家嘅大師啊。咁我後來見到佢個仔都90幾歲啊，我好高興，終於見到我嘅以前嘅老師，即係個深跟從呢個老師咧，佢見到佢仔嚇。咁而呢個思想家佢話中國嘅文化遭遇好大嘅劫難，喺近代係被人欺凌，中國俾人係攻打啊！咁我哋文化都好衰落。不過我哋文化其實好有價值嘅，我哋咧文化係喺個大自然嘅創造裏面好有新意嘅啊！萬物有春意嘅。咁跟住再跟咧有個大師叫唐君毅啊，就係香港啦。當時我睇有個唐君毅寫啲書好叻喎。咁個書局老闆佢喺香港啊，新亞書院啊，中文大學啊，我寫信俾佢，佢真係叫我見佢。唐君毅咧有本書叫《生物與人生》，佢有幾句話我好感觸嘅。佢用詩嘅題材喎，咧佢好感覺到世界的人群正怒目猙獰，勢不兩全啊！今日我見世界係咪咁啊？嚇，未來嘅前途係在現在渺茫，而人類共同努力應向何方呢？世界就咁亂噶啦，我應該點走啊？咁後來有個智慧嘅小孩帶佢去同嗰啲嘅哲學家，古今中外嘅哲學家傾偈，傾完之後佢嘅結論話：黃河九曲憑君渡，峰迴天外任君行。百里殊途終一至，涵天蓋地是人生。人生經過黃河河九曲曲折折黃河咁啦嚇，人生係曲曲折折嘅度過啊，彎彎曲曲水啊，然後咧又重重疊疊山，人我經過好多嘅山，點樣艱難困苦曲折，終歸呢個就係人生啊！咁人生有乜嘢啊？人生係能夠有仁愛嘅心喺人性裏面。嗱，呢個幅相啊，就係我同唐君毅，你嗰個背住鏡頭嗰個係唐君毅老師，對住佢嗰個後生仔就係我啦嚇。咁哇！我好嘢喎，唐老師，我寫封信俾佢，我話我好痛苦，因為覺得呢個世界咁多戰亂。
我爸爸，我屋企有苦難，國家有苦難，文化大革命，世界在戰爭，好似我哋所有努力、所有聖人嘅道理都冇人聽，人生好冇意義。咁唐老師回答一句啊：當你為呢一切覺得痛苦嗰陣時，人生就有意義啦。如果見得人生好多嘢係殺來殺去好殘忍，你覺得冇乜問題嘅，咁人生就冇意義啦。但係你覺得有問題係唔好，因為你個心有點善意，你有良知啊嘛，你良知知道呢啲係唔好噶嘛。呢個就係孔孟之道啦。人係有良知嘅，人見到他人痛苦個心會唔安樂嘅。良知就係善良，人係有善良嘅心嘅。所以幾醜惡嘅世界，仍然你覺得唔安樂，你覺得痛苦時，就係因為你仲有善良嘅心喺裏面啊。如果你行出善良，你對人就有影響。所以最近我哋翻去中國探翻我哋資助過嗰啲學生咧，佢而家都30幾歲啦。舊時細佬哥攬住我哋喊啫，唔俾我哋走，因為我哋愛錫佢叔叔阿姨。但係而家大個咗啦，出嚟教書又生咗仔女，帶仔女俾我哋睇啊。咁有一個就話：當我哋最貧窮艱難嘅時候，你幫助我哋，讓我經歷過善良。所以佢一生就要善良啦，係嘛？咁善良好寶貴噶嘛。咁佢21歲嗰陣時修練儒學思想咧，發覺哇，宇宙充斥一種偉大嘅仁愛，我嘅內心同天地係一齊湧流出仁愛，湧流出仁愛呢個叫天人合一。宇宙一個仁愛嘅宇宙。咁開始再諗嚟，如果宇宙有仁愛，我個心嘅仁愛來自個天，咁個天都係仁愛噶咯噃。天係咪仁愛嘅咧？天係人性嘅根源啊嘛，宇宙嘅本體啊嘛。如果我個心係仁愛，個天即係天人合一天命之謂性，咁我人性嘅善來自個天，個天一定係仁愛噶嘛。如果天有仁愛，佢係咪上帝咧？突然間嚟啊！上帝出現啦，終於一路諗到黐線啦，又睇瓊瑤，諗下幾時有靚女仔娶個靚女仔，跟住諗到睇巴金又話又滅亡，又新增尼采，又話上帝死咗，柏拉圖又有數學有真理，咁一路睇到有人類咁殘忍，又戰爭，有咁多問題，打坐又睇唔過空都唔係最後答案，最後空中有個道，有答案，道中仲有人性嘅事，更高答唔止，最後終於。最後高手出上帝出場嗰日突然間係個天望個天，你係咪仁愛嘅真理咧？你真係喺度上帝，因為仁愛係有情懷噶嘛。咁個天作為一個真理，佢應該係有情懷，所以有 personality。如果宇宙個真理係有愛仁愛之心，佢係慈悲仁愛嘅最後真理，佢係一個 personal truth。所以孔子向佢祈禱噶嘛，所以祈禱都得噶嘛，可以向佢祈禱，因為佢係有情啊嘛。咁我再研究落去嗰陣時，我高中畢業嗰陣時，我先研究到，原來我哋祖先最敬畏嘅係上帝喎。原來我哋整咗個天壇，大家有冇睇過天壇北京嘅天壇，天壇嗰度係冇偶像噶嘛，係咪？冇偶像喎，冇嘢拜喎，因為最高嗰個唔係用偶像表達，佢得個牌牌寫住咩？皇天上帝，皇係最高嘅，最高天嘅上帝即係嗰個 Supreme God， 即係最後嘅主宰皇天上帝。咦，我哋祖先都信上帝，我所以為啲牧師先講上帝啊。我讀基督教學校嘛，但係梗係唔聽噶嘛。我讀基督教學校佢講道，我梗係唔聽噶，搞震嘅嘛。突然間舊時嗰啲基督教嗰啲嘢出翻嚟，係上帝喎，讓我祖先都信上帝，所以宇宙有個仁愛嘅真理，應該有個上帝。於是我追求至善境界呢個就係我大學嗰陣時着長衫我要復興中華文化嗱，呢度係中文大學對面你睇到對面嗰個咪馬鞍山啦。嗰陣時而家我行嗰個位就係而家嗰啲火車站酒店小巴站嗰度。嗰陣時冇㗎，拍拖就行嗰度冇其他人㗎咁喺嗰度去，即係嗰陣時沉吟思考人生有冇最後真理。咁睇下科學點睇先。1992年 NASA 嘅 COBE 計劃
就喺人造衛星觀察宇宙起源留低嗰啲射線啊，嗰啲叫 cosmic background radiation 咧，喺嗰啲射線嗰度去揾到咧宇宙有一啲嘅皺紋，就係呢幅圖咧，呢幅圖就係宇宙嗰種射線嘅皺紋，顯明宇宙係由冇變成有，佢突然間出現嘅。而冇應該就冇唔會變有，但係冇點解要變成有？咁嗰個大科學家叫 George Wood 咧講一句 ：It's like looking at God。我好似睇到上帝。哇！呢個叫 George Wood 嗱，個樣傻傻地啊，睇幅相啊！但佢拎住嗰個，你估係咩嚟嘅？嗰個叫諾貝爾獎啊，好勁啊！攞諾貝爾獎，佢就係因為做咗呢個嘅。通過人造衛星觀察到宇宙起源嗰啲真相啊，因此佢話好似睇到上帝。咁跟住即係佢接受訪問，另外寫本書佢都講到，我睇到上帝嘅商標，睇到宇宙起源有乜嘢將嗰種 DNA 宇宙嘅 DNA， 即係宇宙嘅密碼、宇宙規律放在嗰個開始嗰陣時嘅運動之中呢？上帝，哇！原來呢宇宙奇妙，唔單止有規則啊。生物體裏面都有啲叫信息內容啊！喺細胞生物細胞係有 information content，information content 就係 DNA 或者 RNA， 佢組合出係啲密碼，組合成生命。所以一個單細胞生物嘅信息內容係有1萬億個數碼，1萬億個數碼可以寫1億頁書啊！單細胞啫嘛，唔係成個人喎。咁複雜嘅呢種數碼嘅規則。憑空撞到出嚟，睇嚟有上帝機會真係好大啦！科學都係咁睇，所以信上帝係符合科學嘅，唔係科學證明上帝，而係科學發現嘅宇宙同上帝，你信上帝個假設係一致。因為如果你信上帝，你一定相信宇宙有起源，而且又冇變成有。今日科學已經證實宇宙嘅起源，而且的確係由冇變成有，所以符合科學。哇！咁要揾。思考同上帝溝通，呢個就係我嗰陣時個樣嚇。嗰陣時就同謝賢差好遠不過都有啲似黎明咁樣啦。咁當時我睇好多書，不斷追求，又打坐，又各方面嘅儒道佛冚唪唥追求啦，又柏拉圖哇！嗰陣時咧就，但係最後都個問題，如果有上帝，我希望修練到去上帝嗰度就正啊。點知練極都通唔到上去嘅咧咁。我先發覺，我個老師講唐君毅話咧，基督教認為人係有罪嘅，耶穌嚟就係解除人嘅罪。突然間驚醒咗我，聽咗咁多年基督教都冇理呢啲問題，淨係聽古仔啊嘛，三博士跟住粒星啊追揾個追隨耶穌啊，揾個嬰孩啊咁，或者係耶穌釘十字架，聽好多，冇諗過佢係咩意義。但係竟然係我個老師唔係基督徒，但係佢解釋基督教嗰陣，基督教嚟就係除去人嘅罪，耶穌基督嚟。咁我睇聖經，我咩教經典睇，係唔睇聖經嗰陣時啊？我終於要睇聖經啦，咁重要基督教都要睇下嘅。咁一睇羅馬書睇起喎，話耶穌嗰啲唔睇啊，聽過晒啊，睇後面羅馬書就睇到，我就知道在我裏頭就肉體中沒有良善，因為立志為善有我知，行出去由不得我啊。呢個就係我裏面嘅罪啊！讓人裏面有一種叫罪嘅狀態，隔絕咗上帝，讓人係想去追求美善，佢有良知，佢有仁愛，但係佢唔能夠時常行到良知同仁愛，因為佢有罪。又的確係嗰陣時，哇！睇見夕陽西下嗰陣時，天人合一成為聖人啊！點知突然間一個美女行過，你可能跟住望過去咁啊幾分鐘之內，你即刻變翻隻禽獸，變成禽獸咧，跟住又變翻聖人啊！聖人教我唔好咁嘅，你都衰咗幾秒鐘咧，人點解會衰嘅咧？修練咁多嘢，讀咁多，但係人唔能夠絕對美善，因為人有一種叫罪嘅一種隔絕真理，嗰個真理令你嘅善被扭曲，拉翻你落嚟又會衰翻嘅。所以咧，人係有貪婪、有驕傲、有情慾，係你仍然你盡量做好多，始終有呢啲嘢，就係呢個叫罪。咁我先明白人世間有咁多戰爭，有咁多殺戮，定位有咁多殘忍嘅事。呢個係罪，所以最後我求問真神天父，如果你真係存在，我都想同你傾下偈。如果你真係喺度，你大概會知喺香港呢個咁細地方會有一個年青人，好痛苦嘅，
問緊人生嘅意義。點解世人有苦難？點解世人有罪惡？我哋點樣先有世人唔再進入呢種嘅戰爭、鬥爭、殺戮、互相攻擊、陷害他人呢種情況啊？我好想揾到出路啊！上帝俾我好平安喎，忽然間我講我真係祈禱嘅上帝。我未信佢，但係我又信佢存在，但係未知係用耶穌基督通向嘅。咁但係我祈禱之後，我咁好平安。跟住又2個禮拜後，有個基督徒同學喺大學㗎，星期六下晝得唔得閒啊？哦，基督徒問啲咁嘢，如果請食飯嘅就係佈道會啦，請食 cookie 就係查經班。咁基督徒梗係有陰謀㗎，佢聽嘢係咪？我一路我都唔肯去教會嘅，我教會咁悶啊咩咁。不過唔係喎，可能都應該知下明白。我連道教都要學埋，我連錫克教都跟嗰啲包頭嘅錫克教，我都跟佢食佢嗰啲好核突、好難食嘅嘢啊！嗰個錫克教嗰個教主就：Oh, you tell every people come to here. This temple is very good. I can speak very good English 咁啊！咁我話咁我真係同佢傾偈咁講啲即係大道理啊！終於好啦，樣樣教我都試下，梗係唔肯試基督教。好去啦，去到團契真係食 cookie 啊！查經班，跟住咧又團契完咗，話今日有個新來賓啊，咁啊一齊起身唱，我們歡迎你，真歡迎你，在主裏聖入，一路逐個同我握手。哇！基督徒好熱情。去多幾次都好，因為嗰陣時未有女朋友，咁有啲女仔好似都幾靚喎，去啊睇下嘅。收尾嗰啲冇做到我老婆啊，但係嗰陣時即係好啦，可以橫掂都係年青人去啦。咁嗰個團長係 Hong Kong U 啊，佢讀拔萃，中文都冇讀，讀法文，遇着我佢死啊！我講中國文化嘅必死無疑。咁我而家研究緊印度教，我研究中國哲學，咁佢唔知點答我啊？咁唯有翻去為我祈禱嘅。搞唔掂我最中意虐待基督徒，專問啲好難答嘅問題，個個就係搞唔掂啊！咁不過我可以發覺呢班人有樣唔同咧，就係佢哋有一種經歷，佢經歷到上帝。我咧嗰陣時我可以通靈界嘅，我打坐開個天眼，我見過靈界，我通到靈界，我見過邪靈啊！呢第日有機會揾個月黑風高晚上先講凄風苦雨先講咁我都未同大家分享我嗰啲咁咧，我又見過靈界，我又經歷過儒道佛嗰啲好高嘅境界，嗰啲哲學家嗰啲我都去領悟過，仲爭上帝，樣樣都通，係未通上帝嘅啫。佢哋又樣樣都唔通，一通就到頂揾到上帝。你又唔識儒家、道家、佛家哲學，乜都唔識佢哋讀經濟嗰啲嘅啫嘛。咁英文就好，唯一就係我英文麻麻嘅啫。我對唔住，我英文唔係幾好。嗰陣時香港咧話對唔住，我中文唔係幾好，表示你高級啲咁解。我嗰陣時專登對唔住，我英文唔係幾好，我讀文言文嘅咁。但係最後我發覺佢通上帝，因為耶穌基督。死氣睇約翰福音去睇約翰福音嗰陣時咧，就睇到太初有道，道與神同在，道就是神。道家哲學好嘢。再睇落個道成了肉身，住在我們中間，充充滿滿地有恩典有真理。我們見過他榮光，直父獨生子的榮光。道成了肉身，道嚟到人間，住在我哋中間，有恩典有真理。寫嘅人話：我見到佢有榮光，因為佢係上帝嚟到人間，父嘅獨生子，三位一體嘅真神，耶穌基督聖子由佢嚟人間，係同人類共同走過生命嘅悲歡離合，而佢就係永恆者嚟到人間啊！所以愛生死無終始啊，莊子所講，佢嚟要釋放人類。我發覺咦，如果基督教唔同啊，因為佢係一個啟示，呢個啟示就係話咧，佢唔係啲哲學家去揾真理。佢真理落嚟揾人喎，道成為肉身，個道自己嚟人間，經歷悲歡離合，經歷痛苦嚟揾我哋，除去我哋嘅罪喎，除去我哋嘅痛苦喎，然後佢死又復活，解決埋死亡問題。咦，基督教原來咁勁啊！唔怪咁多人信啦。第一，解決苦難問題，人類最大嘅痛苦；第二就係罪惡問題；第三就係死亡。
去邊度，死後去邊？冇一個宗教講得好清楚死後點樣啊，或者輪迴或者點啊，總之我做好人得啦咁。但係基督教先好清楚，死後係有永生，而且你罪係潔淨，你就直接進入永生嘅美好嘅世界。咁罪惡、死亡啊、苦難三大問題一次過解決，就係耶穌釘十字架，而佢死咗十字架3日後復活，無數人親眼見到佢復活。而根據佢啲先知啊，佢解釋嘅復活，佢死亡係為咩？為我哋嘅過犯受害，為我哋罪孽壓傷，因佢受刑罰，我哋得平安；因佢受鞭傷，我哋得到醫治。原來上帝嚟人間係要受苦嘅，點解？因為佢將我哋嘅痛苦擔當，而且用佢受過嘅刑罰嚟除去我哋嘅罪啊！我哋應有嘅懲罰，佢代我哋承受啊！而之後有500人親眼見到佢復活啊！佢死咗，如果佢冇復活就咁啊，即係聖人一個死，照人都會死，咁啊聖人都係會死。但係佢係復活，即係佢唔係聖人，佢係道本身啊！佢係上帝，佢死而復活啊！咁我嗰時再研究復活呢個問題，因為我好理性啊，幾大我都要研究落去。咁由聖經有講喎，喺哥林多前書15章嚇裏邊，佢講到咧就係呢哥林多前書係公元55年寫，55年嚟耶穌復活係20幾年，即係話耶穌復活咗之後20幾年之內，就好多人未死係見過佢復活，佢500人親眼見到佢復活喎，而佢門徒見到，咁你門徒梗係話係啦，咁其他500人唔係噶嘛，佢嗰啲大部分仲未死噶喎，佢見到佢復活喎。咁連保羅係反基督教嘅，見到佢復活嘅，見到復活基督都改變喎嚇，所以保羅最後話佢顯現俾我睇啊，最後俾我睇啊嘛。咁仲有雅各啊，雅各就係耶穌細佬啊，細佬唔信大佬嘅，通常係啊。咁結果雅各都信埋喎。咁於是研究話係喎，耶穌復活呢件事，如果呃人嘅話係好難呃得到嘅，個屍體喺度噶嘛。啊！嗰啲羅馬兵啊，咁將個屍體拎出嚟，耶穌屍體展覽會，咁咪冇得講咯。仲話復活，成條鹹魚喺度嚇。嗱咁，但係佢屍體唔見咗，咁好多人見到佢復活，500人都見到，唔係幾個，幾個都係幻覺，500人就唔會啦。咁反對佢嘅人，好似保羅明明迫害基督教，哇！見到復活佢即刻改變去傳基督教，咁奇特。仲有雅各個細佬係唔會信噶嘛？細佬最難信大佬噶啦，我都唔係幾信我大佬啊。咁但係咧，結果見到佢復活，哇！佢真係神。咁仲有就係瑪利亞，佢阿媽就最知啦。如果阿媽係同其他男人搞出呢個仔，佢最知道佢一定唔係神，係咪？但係佢係聖靈懷孕，佢親身經歷噶嘛。跟住耶穌一生佢睇到，又再佢復活，佢知你真係彌賽亞，救世主係上帝嚟到人間，唔係只係偉大嘅聖人。儒家、道家、佛家都係偉人、哲人、聖人。孔子、孟子、釋迦牟尼、柏拉圖個個都偉大，但係佢哋會死嘅，因為佢哋唔係永恆者。只有耶穌係永恆者，佢死而復活嘅，又通過佢嘅痛苦除去我哋嘅苦難罪惡，讓我哋有新嘅生命，係潔淨我哋嘅罪，讓我可以進入永恆同上帝一齊，同上帝傾偈啊！所以好多人問我信基督教同儒道佛有乜唔同咧？儒道佛都好高境界嘅一啲人生道理。我話有一樣就係我能夠同上帝傾到偈。咁啊，儒道佛我都修練好好，嗰啲哲理好啊，好嘅文化，好嘅哲理。不過同上帝傾偈只能夠教耶穌。今日學術界咧亦討論耶穌冇復活啦，好似呢個 N.T. Wright 有牛津有劍橋2間名大學嘅教授，佢寫800幾頁書講耶穌復活啊，佢確定係歷史事實啊。仲有咧 Gary Habermas 啊，佢係護教家。當時嗰啲叫skeptics 啊，嗰啲嘅懷疑派請佢去辯論唔同嘅無神論 Anthony Flew 大哲學家辯論，結果佢提出耶穌復活嘅證據之後 Anthony Flew 冇辦法駁得低，然後4個 skeptics 最後都話佢辯論贏咗嗰本書。嗱，呢個又俾大家睇 Did Jesus Rise from the Dead？ 而之後 Anthony Flew 好多年後最後諗清諗楚，終於決定放棄無神論。世界就係相信耶穌復活係有證據，唔係憑空亂嚟㗎。但係呢個復活唔係只係一個理性嘅問題，而係一個你可以經歷你內心嘅復活嘅問題。因為你接觸到耶穌就係佢讓你身心受苦嘅人得到安慰同醫治啊。然後咧，你嘅單純信心先認識到神。原來你要接觸到上帝，
唔係靠你捐1000萬就有你就得嘅，又唔係靠你咧做好多好事得嘅，又唔係靠你識好多哲學啊，你隨口噏尼采啊柏拉圖都唔會讓你得永生。只有單純嘅信心回復好似細佬哥咁單純，你先經歷到上帝嗰個嚟嘅大喜樂。啊！我大家明啊，呢個即係奧秘，一個巧妙你進入永恆，唔係靠你讀好多書，唔係靠你修養，唔係靠你嗰啲大哲學家嗰啲嘢，而係靠你單純，用單純嘅心你就經歷神啦。所以終於我最後終於決定一生獻俾主。我主，我就放下一切我嘅學問知識嚟跟從你。就係嗰個時刻，當我放下一切跟從主嗰陣時，忽然間聖靈入嚟啊！聖靈入嚟，哇！原來真嘅，原來真嘅，唔怪得基督徒就係黐咗線啦，成日捉人聽耶穌啊！你唔嗌你信，你唔信佢會喊噶。點解基督徒咁嘅咧？點解成日想人信啫？咁啊！我而家明啦，因為我都黐埋線，黐到今日啊！唔黐線我講啲嘢做乜？冇乜錢賺嘅啫，冇好處嘅講耶穌係啊。咁但係我獻身俾主咧，我就咁感受到嗰種嘅喜樂，嗰種聖靈來臨，上帝臨到我真係，嗰種生命嘅改變，原來係真嘅，唔怪得啲基督徒癲癲地啦嚇啊！咁啊，所以總結啦嚇，所羅門王話：上帝造萬物各按其時就美好，又將永生即係永恆放置人心裏。呢個世事變幻無常，但係雖然變幻，但係唔係絕望嘅，因為有永恆嘅主。放永恆在我心中，我有靈性去追求永恆嘅真理。而永恆主其實係喺天地萬物之中早有佢嘅規則同安排，包括你嘅一生。我係被安排喺呢個時代。我出世嗰陣時，中國咧有內戰，跟住父母走出香港，我喺香港出世，咁跟住就係中國文化大革命啊、大躍進啊，跟住鄧小平改革跟住又好多都發展到今日一個大時代經歷咗。中國由貧窮落後變到富足人民生活開始改進。我自己都唔信佢會做到咁，結果佢真係做到咁。原來真嘅，即係做到。哇！上帝擺我呢度做乜啊？就係將愛帶翻去中國咯。當中國被人傷害、俾人侮辱，我翻去唔會鬧佢。我唔係話睇見佢唔得又貪污腐敗體制唔得，唔係鬧佢。上帝教我用愛。我問上帝點樣對共產黨啊？上帝，你愛佢先就得㗎啦！你唔係鬧佢，你咪侮辱佢啊嘛！上帝嘅大能就係用愛去改變世界。當一切中國艱難困苦需要改變嗰時，我哋用愛同佢一齊行。行完呢條路咧，中國慢慢地揾到條路，自己行出嚟。我覺得上帝安排咗我同中國行咗30年，而家睇翻轉頭，真係好開心。我自己冇乜權冇乜錢，我都係個人冇乜乜嘢嘅。好大嘅物質豐富，不過咧，當我睇到中國人民開始變好嘅生活，我就好開心。睇見中國一路能夠經歷好多人嘅打壓，仍然能夠堅持落去，我好開心。人生係當你付出你愛去幫助好多嗰啲，我幫咗2萬幾個學生讀書，2萬幾人次學生，實質4-5千人，睇到佢成長成為有用嘅人，我係好開心。咁所以呢個過程裏面最重要嘅嘢都有啦。我100% 愛上帝，經歷上帝嘅愛。我100% 係愛中國，我睇到中國改進。100% 愛老婆仔女，愛家庭，又經歷到大家都好好。原來人生係咁就好滿足啦，唔使太多嘅大魚大肉好嘅嘢，唔使坐 business class 嘅飛機唔使住大酒店如果我自己住就係揀最平人哋請就多數大酒店咁咧，所以就係咁樣，人生係好快樂，因為有上帝裏面你就充滿喜樂啦。今晚同大家分享到呢度，仰望星空，星光燦爛，宇宙藏永恆天理，人間有仁愛真情。感謝主。